預製菜已經滲透我哋嘅日常生活，好多外賣專門店用預製菜料理包已經唔係乜嘢新鮮事，就連廣東人引以為傲嘅早茶點心都已經出現大量預製菜，使幾百蚊飲茶，嗌個蝦餃燒賣，可能同超市凍櫃入面賣10幾蚊一包嘅貨係同一條生產線出嚟㗎。好多酒樓堅持現點現蒸，顧客落單之後確實係即刻蒸，只不過師傅喺後廚打開雪櫃攞包蝦餃出嚟蒸啫。超過60%嘅消費者擔心自己喺茶樓食到嘅點心其實係預製貨，但係餐廳又冇明講。有網友講喺廣州某茶樓食嘅蝦餃同超市凍櫃入面買翻嚟嘅蝦餃外形幾乎一模一樣，早知係咁，寧願喺屋企自己蒸。一邊係傳統文化遺產，另一邊係凍櫃速凍工業品。消費者花大錢買手藝，結果食到嘅可能係工廠流水線。老字號酒樓、陶陶居、蓮香樓仲堅持手工製作，但係新興連鎖品牌為咗標準化，就大規模使用預製點心，因為工廠做出嚟㗎可以保證每隻蝦餃嘅大細都一致，口味穩定，而且人工成本大幅度降低。但問題係呢樣嘢仲算唔算係粵式早茶文化呢？傳統飲食同工業效率正正撞埋一齊。有人講預製菜令餐飲現代化、規模化係趨勢，接受現實啦。但亦有人堅持早茶冇咗手藝，等於冇咗靈魂。其實消費者好難辨別邊啲係預製菜，邊啲係半成品，又或者邊啲係冷凍品。預製菜唔係完全嘅現成菜品，亦唔係完全生嘅食材，而係介乎兩者之間嘅半成品菜。一般用新鮮食材提前加工處理過，例如清洗、切配、調味，部分加熱，甚至完全加熱，再通過冷凍、冷藏或者係真空包裝保存。消費者或者係餐飲店只要簡單加熱、復熱，做最後一步就可以出餐。簡單嚟講，完全熟嘅料理包基本就係預製菜。其實我哋早喺幾十年前已經食過預製菜，所有嘅罐頭基本上都係預製菜。而今時今日，你喺網上買到嘅炸雞翼、炸雞塊，用空氣炸鍋10分鐘搞掂嗰啲，基本都係預製菜。你以為用空氣炸鍋加熱煮熟，其實佢本來就係熟噶，你只不過係負責加熱啫。咁超市嘅餃子、叉燒包、奶黃包，又係唔係預製菜呢？其實唔算係噶，呢一啲屬於凍品或者係半成品。餡料同包嘅皮係生噶，需要高溫加熱蒸熟。生活之中常見嘅預製菜有邊一啲呢？例如開袋即食嘅涼拌木耳、滷味拼盤、即食海蜇、微波速食飯、速凍披薩、真空滷肉包、冷凍酸菜魚、冷凍小龍蝦等等等等。反正係熟嘅，基本加熱就可以食嘅，基本都係預製菜。小編最後想講，預製菜唔係乜嘢洪水猛獸，亦符合衛生標準。只不過廣大消費者希望使用預製菜嘅商家要承認自己用嘅係預製菜，而唔係用花言巧語話自己即點即蒸、即點即炒。唔知大家又點睇？歡迎留言俾我。本期節目講到呢一度，我哋下期再見啦。